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將軍澳日出康城有一個新樓盤叫做 Season Park 嘅。咁啊，一個兩房單位。咁啊，業主收咗樓之後咧，就揾我哋就訂做一啲家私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就完成咗啦，就同大家拍條片咧分享下嘅。咁我哋就逐個位置去介紹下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嚟到走廊嘅玄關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嘅間隔咧，一開咗門口咧有一個小走廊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小走廊嘅呢一邊嘅牆身咧，原本係乜嘢都冇啦。咁我哋就唔想咁單調啦，就加咗呢個特色嘅飾面板，係啦。咁啊，到頂去到天花嘅，咁摸落去咧有啲質地啦，係啦，個感覺就唔同嘅咯。咁喺遠少少嘅位置，我哋就做一條燈帶，由地下上落去天花啦。咁燈帶嘅另一邊咧，就用咗一個條子做一個飾面嘅。咁望落去咧，就配襯翻就冇咁滿啦。咁跟住見到有一個薄身嘅鞋櫃。咁原本嘅鞋櫃嘅諗法咧，就想擺緊呢個位，係啦。咁但係就覺得個通道咧會受阻比較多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擺前啲。咁但係擺後就唔得啦，因為有個大門口嘅開關位啦，係啦。咁所以而家個鞋櫃就做咗呢度。咁就做一個薄身嘅鞋櫃，咁啊做咗3層，盡量用盡嗰個儲物嘅空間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客飯廳睇下。係啦，咁啊嚟到客飯廳嘅空間，咁呢個飯廳位置啦，咁啊我哋會預留一個擺飯廳嘅飯台嘅位啦。咁呢邊亦都係啦，原本咧係一個到頂嘅普通嘅牆身，咁我哋就加咗個飾面板啦。咁亦都做咗啲高櫃嘅，咁就有個玻璃嘅飾物櫃啦。用咗斜撐做開關嘅，咁高位咧到天花咧就做咗一排吊櫃。咁呢一個單位嘅樓底咧好高嘅，應該有11尺高嘅空間嘅，咁所以就盡量做高啲，但係又唔可以太深啦，因為太深嘅話咧就好大壓迫感嘅。咁所以而家見到咧個效果咧都尚算 OK， 係啦，即係又唔會太大壓迫感。咁亦都有收納嘅空間。咁當然啦，咁高你要攞嘢嘅話，一定冇咁方便啦，要用梯啦。咁但係高嘅位置就可以收一啲換季嘅衣物啊、被鋪啊咁樣啦。咁嚟到電視櫃亦都係啦，我哋做翻個電視矮櫃啦、背景牆身啦，亦都係做翻一個到頂嘅吊櫃，亦都係用埋上邊嘅收納空間嘅。係啦，咁呢個電視嘅梳化距離咧，大概有8尺至9尺度啦。係啦，亦都係一個合適嘅距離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客廳就做咗呢樣嘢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係書房啦，係啦，咁啊見到咧就做咗張書台，咁書台上面咧亦都有一個玻璃櫃啦，玻璃櫃上面亦都有一個到頂嘅儲物櫃嘅，咁其實個目的都係想用盡嗰個空間。咁喺書台嘅背面咧，我哋又做咗一個到頂嘅儲物櫃，係啦，咁因為呢度嘅空間咧，其實就主要係做書房嘅，係啦，咁門口背脊咧亦都做咗一個條子，咁有一啲咧活動嘅掛架嘅。係啦，咁啊有需要就可以用呢啲換讀嘅掛架，可以掛下外套啊、手袋啊咁樣咯。咁呢一個書台大家都見到咧，其實有啲機關嘅，係啦，咁佢就係一張活動嘅組合嚟嘅。咁反落嚟咧就係一張單人床嚟嘅，係啦，咁啊而家可以試試啦。呢度有2個安全扣咯，係啦，咁啊拉落嚟之後咧就會係一張單人床啦。咁佢嘅好處咧就係下邊張書台咧個台面咧係仍然係保持水平嘅，即係話你嗰個書台上邊做緊嘢，有一啲電腦啊或者有啲其他嘢擺咗喺上邊嘅，你要將佢變成一張床嘅時候咧，台面上面嘅嘢唔使喐嘅。咁而家反咗落嚟之後咧，床下底去到嗰個台面嘅空間咧，大概有20吋到嘅，係啦，咁所以20吋嘅高度咧，就其實你一般擺台面嘅 laptop 啊。一啲台面上面嘅嘢咧，其實已經係非常足夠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嚟到主人房嘅位置，咁我哋就做咗一張雙人床啦。今日亦都係有油壓架可以揭起嘅。咁床頭板我哋亦都有做到 cushion 啦，亦都有做個滲燈啦，有啲效果啦。係啦，咁啊床頭板到天花咧，就亦都做咗一個飾面牆。咁啊望落去就冇咁單調啦。咁床側邊咧就做咗一個到頂嘅大衣櫃。係啦，咁啊非常大嘅收納量，咁但係都係個問題啦。咁啊，如果要高位要用嘅，就一定要擔梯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都冇辦法。咁下邊見到咧就係做咗趟滿加櫃筒啦。係啦，中間呢一排咧就係做咗趟滿。咁其實都係就翻個業主嘅要求啦，因為佢哋要掛衫比較多。係啦，咁啊盡量做多啲掛衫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係啦，亦都有做咗個凹位咧，係一個平嘅台面嚟嘅。
係啦，咁可以喺個床頭側邊可以做到一啲充電啊、擺下鬧鐘啊咁嘅空間嚟嘅。咁所以呢個位置係偷空咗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呢條片咧就介紹嘅內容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主要係講一講個業主收咗呢個全新嘅樓盤之後，咁我哋幫佢哋做咗嘅家私嘅。咁當然除咗家私之外，亦都有做執油啦，係啦，因為大家都知道裝家私嘅過程咧唔多唔少都有啲油漆咧需要執收嘅，亦都有啲電掣嘅改位啊咁樣，係啦，咁啊所以呢條片咧就簡單啲，係啦，亦都冇做廚房廁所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係對呢個單位嘅家私有興趣嘅，想問我哋攞報價嘅，可以聯絡我哋啦。咁我哋個電話就係56080086嘅。咁啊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